我哋呢個城市一群人可以俾到一啲力量佢哋咯，係即係每個人俾到少少力量，你做多少少做好自己嘅嗰個本分已經好足夠噶啦。你要珍惜每一日咯。我哋喺即係享樂嘅時間，唔好唔記得咗嗰啲正在喺痛苦受苦之中嘅人。其中一個佢話即係希望喺天堂裏面，而家上咗天堂嘅小朋友，佢哋都可以保持一個快樂，做一個喺天堂裏面快樂嘅小朋友。其實呢個係令我覺得最感動，因為可能有好多人佢哋冇機會好似我哋咁樣長大成年，即係喺香港好短暫嘅時間，就可能唔知同屋企人啊同埋個工人一齊係離開咗，其實係好可惜嘅一件事。我亦希望即係大家可以即係冇辦法咁容易消化到噶啦，一定，但係一步一步嚟咯。我哋全個香港嘅人都係要即係可能重新喺一次嘅事件裏面重新嚟過，係啊。